兩個紅料冇。等陣啊！來兩個紅點叉位。食飽飽就繼續行。又嚟到朱敏記大排檔，朱敏記大排檔個下午茶肉絲炒麵幾好食，不過後來再試嘅時候已經係退步咗。全日 Happy Hour。因為佢點講啊，即係呢間歡樂大排檔咧係自由打卡嘅，但係啲嘢都唔平嘅。呢個先至貴啊！118蚊得幾隻蝦仔啊！臘味蒸芋頭98，呢個咧古法扣花錦線388啊！
雲吞麵30，金菇肥牛麵30，牛腩麵35，咦牛三寶50喎，下次有機會試下先。我講聲㗎嘛，屌你老母！紅寶。大隻寶啊！呢個位置呢間嘢成日都轉嘅。冇嘢啊！俾佢做旺咗個場啊！天悅。不過唔啱我哋睇嘅，佢玩嗰啲啤牌啲嘢。係嗰啲卡啊！係啊，唔知咩卡咩卡。係。Pokemon 卡、海賊王卡。唉，我唔識玩啊，同埋好消費好高啊！因為要抽㗎嘛。係要抽又要買，又同人買啲卡。啲稀有嘅咪貴咯。一人餐手工薄餅外賣專門店，抵食一人餐。平均58，租計62。睇住。好，我哋繼續前行。我30分啦，等等你啊！未執啊！瘋狂甜品仲有㗎，原來。翻唔開啫。
嘅獨嘅牌啦。不過圍到成300蚊一個人嘅。咁我都係食翻牛大人。據聞話質素唔錯嘅。咁我都係食翻牛大人。唔相信你㗎。仲有肯德基50萬啦，係。呢度有先試啊！你有晒個知先啦。俾人踩啲唔好快，佢自己踩喎。
有我唔有。唔係好輕靜嘅啫喎。喂，咪嚟入房放開廿蚊，喂30蚊有冇？30蚊有冇？即係早排嗰啲喺電影嘅係啊，知唔知200？交俾你，跟住兩個老梅鼠咧，攞住個貨盤啊！攞住個貨盤。俾我做，俾我真係。你要喊啲嘛？
呢檔雖然出名，但係都幾貴下啲嘢。以前去火炭買馬仔嘅。知隻街。打份10蚊一份，10蚊2份，大份，過嚟。二袋30蚊2斤，二袋30蚊2斤，過嚟。同埋係10蚊2斤，10對比10蚊2斤，長實價。辣椒鹽12蚊1斤，辣椒鹽12蚊1斤，打份10蚊一份，10蚊2份，大份，過嚟。貴1倍。交俾人咯。即係你睇下佢啲水嚟到濾芯，將啲水逼咗濾芯裏邊，咁啊逼出嚟嘅呢杯水，嗱你見到咧，成杯水就咁多水，即係佢隔絕咗你所有嘅污糟嘢啊嘛，咁你有冇10杯喎？哦，今日行到而家條街，唔再行啦。搭地鐵返屋企。我哋直接買落去，免骨免肉，點落去睇齊汁，冇碎骨，冇塵骨，冇人加水，驚牛筋手，跟手將啲路。